可靠咪？我哋都唔可以再靠 CCTV 啦，我哋冇電視睇啦而家，我哋唔好再喺6點半開電視啦。而家嘅電視新聞頻道越來越多，但係我哋知道嘅真相可能會越來越少。6·4嗰個背景啦，當日嘅活動啦，咁我哋盡量縮短佢嘅篇幅，咁盡量減少對中央市民嘅刺激。係08憲章香港媒體嗰個報導咧，其實就唔係咁多嘅，唔會懷疑當中唔涉及到自我審查呢一樣嘢咯。6·4啊、法輪功啊呢啲，香港嗰個禁制就好嚴重。尤其是牽涉到藏獨同埋疆獨咧，就更加係自我審查得好犀利。淨係識得向中央擦鞋，係咯，我哋好不滿對此。壓力可能係老闆，我覺得係老闆多啲啦。嗰啲傳媒啊嘅老闆啊，通常都喺大陸有生意，咁於是咧佢就好驚，恐怕人哋咧即係秋後算賬，喺大陸同佢算賬。而家好多意見喺大眾媒介已經聽唔到，包括以下喺7·1收集翻來嘅聲音。行啊，去架車度。你企嗰位度啊，無線新聞，時事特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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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點解過嚟示威？大家睇下呢個咪知道咯。無線新聞是是但但，兩個台都變成中央台 ，CCTVB、CCATV， 我哋唔上街，點樣？我哋唔上街點樣對得住自己啊？其他水準我都覺得係一路跌緊啊！我覺得，即係包括可能啲最多人睇嘅電視台啊、兩家啊、無線啊，我都覺得係差緊啊！講真，係。即係要個質素啊！即係嗰種咁嘅正義感啊，好似越嚟越低，我覺得係。例如劉曉波被拘捕，據我所知，其實佢哋好似冇乜點講咯。咁即係好大嘅選擇啦，甚至乎或者6·4燭光晚會，佢哋都唔係一個頭條咁樣報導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其實唔係好能夠接受咯，呢種咁嘅態度。依家係屈機咯，屈到你唔上街唔得咯。因為你直情發唔到聲嘅嗰啲媒體，即係市民意願咧，你見到喺媒體主流媒體睇到啲同網上睇都係完全相反嘅，咁你其實睇到係 channel 唔到市民嘅聲音出嚟咯。其實從近年啲新聞都睇到佢係開始有少少，即係越嚟越即係驚，可能驚報道一啲嘢咁樣嚇親上面咁樣啦。即係好似6·4咁，其實即係當佢就咁好輕輕咁講兩句咁樣，其實唔係啊，一件即係每一個香港人都應該要知道嘅事嚟噶嘛。咁但係你話睇新聞咁，其實佢講得過1-2句咁。如果我對本身對6·4唔識嘅話，咁其實可能真係咩都唔知道咁樣。鄭思敏之前新聞係喺過去嘅
嘅日子嘅裏面，其實我哋都見得到，逢真係同呢一個嘅中央一啲比較敏感嘅一啲嘅信息，係相對性少去報導嘅。而喺過去對於零敗憲章呢一單新聞嗰個嘅香港媒體嗰個報導呢，其實就唔係咁多嘅，尤其是係電子傳媒啦，係去到佢被檢控嗰一日，佢先至能夠可以係有一個嘅篇幅嚟到去報導。但係零敗憲章出現，以至到就係話到涉及嘅一啲嘅起草嘅人啊、支持嘅人啦，不斷係俾呢一個嘅中央政府或者地區政府嚟到去盤問啊，又或者去拘禁佢哋自己嗰個行動自由咧，香港都係冇去報導到。咁所以引致到就係你話冇直接或者冇自我審查呢一樣嘢，我諗係較為困難去令到人嚟到去相信咯。因為市民唔係好關心政治咧，所以其實可能啲人唔係好睇新聞咧，可能佢哋就可以任意咁樣去做呢啲事啦。唔係因為冇團體監察香港嘅媒體，而啲人反而去走係睇啲無聊嗰啲電視劇，反而關心嘅人仲少咯。對於呢件事嘅話，不過好慶幸可以見到而家越嚟越多人關注呢個議題啦。呢個係我哋不滿 CCTVB 選擇性報導啊、河蟹新聞啊嘅設計出嚟嘅 banner 啦。呢度有河蟹，我哋將 TVB 嘅吉祥物改做有疑似嘅中國國旗啦、共產黨旗啊，然後寫 CCTVB 諷刺佢哋咯。都係同呢個 poster 大同小異啦，都係表達出我哋唔要和諧新聞啦。我哋有呢個草泥馬啦、河蟹啦，同埋河蟹咗嘅TVB logo。各位，我哋唔好再信 CCTVB 啦！我哋唔好再6點半開電視啦！我哋唔好再信 CCTVB 啦！我哋信自己做媒體，唔信 CCTVB。我哋自己做媒體，唔信 CCTVB。我哋自己做媒體。咁咧，我依家手上面觀眾嘅右手邊咧，就係呢個 CCTVB 咁樣啦。咁但係 CCTVB 咧，不嬲就係解呢個閉路電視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寓意亦都係一個自我審查啦。想好多口水發言嘅一個口啦嚇，但係咧佢就俾一個無記電視嘅 logo 變成咗一個監倉困住咗佢咁樣。咁所以兩款襟章咧，都係寓意緊，即係依家香港嘅主流媒體嘅自我審查嘅。自己做媒體，唔信 CCTVB， 我哋自己做媒體。我估真係嗰啲觀眾喺側邊嚟㗎啦，已經係真係變咗 prosumer， 即係佢哋自己本身咧，佢唔想被動地接受嗰啲信息，佢甚至乎自己參與嗰個信息嘅建構，即係我做埋是但啦咁樣，又或者係咧佢評論埋佢邊啲報紙係點樣報導，邊啲新聞台咁樣報導係唔啱嘅咁樣咧，即係佢哋本身已經唔係淨係坐喺度等你餵啦，咁咧你可以話嘅嗰啲傳媒就難做啦，咁但係呢個難做本身應該嚟㗎啦。我呼籲呢啲電視台繼續自我審查，因為佢越審查得越明顯咧，大家就會越條氣越唔順，會想走出嚟去反抗咯。即係譬如而家內地咧，佢哋嗰個網絡嘅審查，即係6霸嗰啲嘢，其實人係會好自然咁覺得有一啲嘢被壓制咗，而於是乎佢哋會反彈咯。所以我覺得無線你可以繼續努力去審查自己嘅。Is proper universal suffrage for Hong Kong， 爭取自己想要嘅嘢咁樣啦，我嚇。